一個係買次啫，都認得我。只要我點解我又唔同啱反，咁都認得我嘅。佢話我講咩？咩啊？咩啊？全啲實唔係我嗰時候打工人嚟㗎嘛，我嗰時入工人㗎。Iya, anak Pak Polis kecelakaan. 我嗰時我養工人㗎嘛，養咗成20年啦，個仔幾大幾大啦，阿生做嘢，個工人同佢講工人買餸，我咁我就冇抌包。Aku nggak usah ngomong ya. Sebelah posisi我話ngomong. 冇錢，因為冇錢就翻屋企叫我翻屋企好正常啊，冇話人幫佢攞咯。下次佢我唔使啦，唔使，我咪街市嗰度全些餸，豬肉檔、魚雞檔、牛肉檔，即係菜都係㗎，即係下晝比較少。嗰時好單純嘅。喂，所以世界咧，你當你慣咗，啲人咧有信少信你咧，30幾10蚊唔信你咩？根本就係你本嚟先慣嘅，係咪先？嗱，有啲咩我 send 唔到，知唔知？你叫我邊度 send 唔到？send 唔到？我諗白㗎，啲房都 send 到。我話聲，真係聲唔到，邊度 set 到啫 ？set 到未啊？係啊，啲房都 set 到。你話自己買，你話係聽咗你得得，係咁啫嘛。係㗎，乜嘢？冇所謂㗎。人哋啲人都唔開胃啦，點都過嚟啦。呢啲年輕人咧有2成啊，靚啲都做即係係，不呢啲係公開片嚟㗎，靚嘅姐姐，唔靚就天橋嗰度，唔靚就地下度咯，就成隻豬咁咯。冇㗎，我喺印尼咧冇個工人嘅。但我睇呢個咧，印尼嘅嗰啲雞好靚，咁所以咧印尼嘅佢啲回歸先係夠咧，唔可以有啲人嘅。做緊揾錢唔使做咩？做得㗎，即係人生百態咯。喂，有時啲嘢咧就係咁，阿三蚊嘢意思。有啲條魚頭去算咩啊？養我啊！阿芬姨都唔肯講啊！擺明假㗎啦！琴日表嫂又俾我食，佢個姑仔吹雞食飯冇跟住。跟住佢老公冇錢，哇！屌到仆街！唉，其實佢哋男人真係天機心好嘅真係。福建人咧，其實10個咧8個都食酸，同時嗰啲即係手在單全啊嗰啲啊，即係你幫你生得酸又食得到燶嘅喎。呢個人點啩？酸都唔食，酸都當紅媽。Tekan dia, tekan arah Hong Kong mongkok Mongkok. Mongkok arah Mongkok ini.
你老漢山豬唔使唔使繁殖嚟。你諗下佢乜佢生幾個你唔知佢個年紀會唔會做啊？我咪講過未？哇！隻屋Tekan gini, sungsawan. Oke lah, kita lanjut. 呢個世界咧，呢個世界一層白晒，佢錢都同唔公。Show on one 呢個10 video. 萬米一樣